今日係星期六，我都係晏咗，因為有啲嘢要做，所以晏咗嚟。琴日爸爸個遭遇都幾陰公啊，佢啦，尋日星期五我冇餵佢係咪？咁翻到嚟啦，我翻到嚟都差唔多成5點，咁跟住就落好大雨，哇！跟住一路落到7點幾。都好大雨，係啊，我知啊，你好陰功啊。咁咧，哥哥都遲咗嚟餵佢，唉，真係陰功啊！又凍啦，又落好大雨啦。不過哥哥都有嚟餵佢，不過就係晏咗。咁爸爸就晏咗開餐咯，好陰功啊！所以我而家都唔係好中意落雨，因為一落雨咧，爸爸就會又凍啦，又冇嘢食噶咯。唉，咁冇辦法啦，流浪貓就係咁噶啦，佢哋就會遇到惡劣嘅天氣，就會嗌肚餓，所以咧，你有得食就食啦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曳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食嘢啊，係啊，乖啊，嗱，一陣飲水嚇。唉，我而家落去幫你斟水，好啦，爸爸，小心啊！係啊，食嘢啦，唔使理我，我落去幫你斟水。聽日應該會準時嘅，你放心。好乖㗎，爸爸。係啊，好，落去幫你斟水，熱啦。